Hello，大家好，我而家進入一個騎士。點解一開始喺個窿度嘅？Oh fuck！點解我會扣佢嘅？唔知啊，點解一開始喺個窿度嘅？乖。喂，你開第三名先説明先啦。係啊，sorry。我覺得你應該要先説明先。我哋係兄弟裝，係咪喂，等先？陣，我哋應該整翻條樓梯上去，唔係咁我哋點呀？喂，兄弟裝啊，兄弟緣啊。做咩啊？水屬性我蝦你㗎，你火屬性啊嘛，我水屬性㗎。係喎，你頭先喺水度應該冇事嘅，我先有事，不過冇嘢。好我打你最強㗎，我水屬性嘅你講。你唔知水屬性好勁嘅咩？係喎，你而家可以教咩和平嘅喎？好似我有咁多仔啊，叔。花開富貴啊！我唔知點解我成日撳錯掣咯，明明咁大個掣，但我都係撳錯掣。得意，哦，好得意！進入呢個世界就係懂得，我覺得我要從個我又有牛喎，得唔？用手打牛。我開簡單等陣。殺雞騎牛啊！你知唔知咩叫？而家我就有雞要殺啦，我哋但係冇馬騮。同佢死啦！死啊！我知死你，我知死咗佢啊！伐木啊！伐木先啦。喂，呢個咁空曠。唔起屋啦，OK？我哋做流浪街頭嘅人，我哋只需要行到邊都帶住鋪床，跟住如果一到夜晚就即刻打拎鋪床嚟瞓覺，咁樣方便好多，唔使起屋。OK？講得幾好，等我瞓低。但係我驚我哋會太多垃圾。太多垃圾都要整個箱㗎。誒唔緊要，抌咗佢。冇流動箱啊，不過。抌咗佢咯，抌咗佢咪就流動箱咯，唉。Yeah。而且我哋一定要拎走個 crafting table 先，唔係咁樣就死啦。但唯一嘅悲慘就係我哋拎走咗張床，就係冇咗個 spawn 又要翻嚟呢個重新點。係。我哋可以喺重新點度暫時起呢個。如果我哋死咗，可能喺重新點或者係張床啊隔離。我哋喺重新點整呢嚿嘢啦，影得我哋個 crafting table，好唔好啊？我哋嘅重新點喺邊？算啦，我哋冇理㗎。呢樣嘢唔緊要啦。我見到。其實我哋係咪應該要開死亡筆掉落咧？我已經扣咗一個，扣咗一格咯，因為跑啊嘛。唔係喎，我覺得我哋死咗之後咧，啲嘢會跌晒出嚟㗎。同我跌蘋果出嚟，有蘋果啊！咁再揼咯。點解我咁幸運嘅，一講即中？同我跌個金蘋果落嚟，而且係用金珠金蘋果啊！記住，有冇啊？嗰隻最貴㗎，要8嚿金珠再加一粒蘋果。好。哎呀，好，係咩都冇啦。我去打埋嗰棵樹。我唔會食嘅，蘋果咁珍貴，你做咩啊？等佢唔好生出嚟，明白？好無聊啊！我哋要保護樹啊！我哋要保護樹林啊！所以我哋要咁樣保護佢。我哋係咪有工作箱啊？我哋都要整把劍。我哋喺呢度啊！我放咗出嚟啦。我去整把鎬先，我又去探礦。我整把劍啊！好似冇天然放到啊！好似冇，我覺得應該出翻去開盒子喎，唔係咁我哋死亡掉落咪就好煩咯。又開始。喂，死亡乜？咁你死亡掉落你想點啊？有時候唔理你啊！死亡掉落嘅話關你事啦。如果你拔到鑽石，然之後啲嘢掉落熔岩，你講點算啊？你教我啊！我唔識啊。點算再焗過都冇計，你去到邊啊？冇得追蹤先，你去咗邊啊？我唔知啊。咩料？哇！好廣闊嘅大平原啊！又係嗰句咩料啊？我屋企哇有村莊正。我哋去掠奪村莊，衝啊！喂，你咁遠做乜鬼啊？喺你後邊啊我喺你後邊啊！你行咗。喂，我哋殺羊先啦。好啊，你殺先。我呢度唔係喎，我覺得平原好正喎，好多動物。羊仔，拜拜。我去咗村落先，攞去。我哋要掠奪村莊，搶啊！我哋係斧頭幫。係啊，加劍幫啊！我拎斧頭。哇！黐線㗎，啲村民從天而降嘅。喂，你究竟喺邊啊？好遠啊，走得。頭先你行到喺我後邊行啊，行走咗。我咪頭先喺你跑嗰陣時喺你後邊咯，點知你？我差唔多見到啊！等埋我啊，掠奪村莊與我啊！不
不如我哋住喺呢個村莊度嗰度。O K 喎，唔使起屋，正喎。咁我哋要合張床先。點解村民喺個屋頂度嘅？係啊，就係咁啊！佢哋從天而降啊嘛，因為。喂，我哋覺得我應該快啲。有箱有箱。有鐵，其實呢個有咩用？不如鐵俾我。我有3個蘋果，一個。我哋唔使自己起農田，我拎啲嘢食先。我哋有麵包。喂，有冇？喂，鐵啊！鐵啊！鐵匠鋪。等下先。呢個我要諗睇咩好。呢個有咩用啊？講真嗰句。呢個安啊。呢個寫安字。我哋騎豬咯。騎羊騎豬等陣先騎啦，冇馬而家就係。騎豬又行得慢。喂，要唔要蘭花頭啊？大蘭花頭 O K 喎，我去殺羊先。呢度近沼澤喎，我揾到3隻羊。3隻小羊。其中1隻羊已經變成羊毛。殺咗啲牛先。我哋好需要。我哋而家可以整到1張床。但係我哋冇。但係我哋要2張床。我哋揀間最大嘅屋嚟住嘅。我想就呢間啦，就呢間啦就。唔好，頭先見到有個燈。Hello 死村民，喂有蘑菇喎嗰邊。咁正？邊度？呢邊咯，呢度直行。又係咁，喺森林入邊出咗個。我頭先見到附近有沼澤咯。半解嘅東西。我呢度可以跳上屋頂，不過唔知村民。跳唔上嘅。掘啊！呢度。攞個木棒嚟打。我而家點解咁多隻村民都喺屋頂嘅？佢哋仲中意。重新出嚟嗰陣時，我見到點解會啲村民從天而降嘅？OK， 呢個係世上最奇怪現象。佢係因為遠得滯啊嘛。你有冇蘋果俾我啊？冇。我有4個。我剩翻2格咋。我有麵包。可唔可以殺村民啊？我有麵包啊。我哋落住村莊，梗係要殺埋人先啦。殺人滅口啊嘛。我哋殺咗1隻啦。使唔使攞嗰啲？喂，蘋果。蘋果啊！我哋有4個蘋果，我哋。喂，我覺得我哋真係最快起張床先。我哋揀邊間好啊？真係。我覺得呢間咯，點都係呢間最。我哋每一間入去參觀下睇邊。呢間好奇怪啊！重新點。冇理佢啊！呢個 OK 啦，OK 啦，不過。遲啲我哋可以用鐵整成鐵門喎，費事喪屍一嚟爆門。爆門！警察入嚟爆門。其實呢度每間差唔多都係咁。你不如就呢間啦，嗰間近農田。呢度又多咗3個木，我食4嚿蘋果食晒佢。喂，你玩晒啊？係啊，玩晒啊，叔。係塊麵包3格半啊，得。好似係，頭先我食咗2嚿。咁你咪就收集咯。喂，呢度有甜菜喎，呢度有其他喎。掘一掘啲甜菜啦。甜菜我哋整甜菜湯。甜菜湯。你冇木咩？你去拔村莊上面嗰啲樓梯啊！記住我哋住呢間喎，我哋如果要認住嘅話，要整啲咩上去好啊？火把，因為佢哋唔會整火把喺度。我哋拎走呢度嘅。佢哋冇。喂，呢度係羊毛啊！我同你講。就係攞。呢個羊毛嚟嘅噃。係啊。咁我哋拎走3粒羊毛，咪就得咯，傻仔。點解我哋要去咁辛苦打羊呢？我有包火把。我頭先揼爛咗個燈柱啊嘛，我去揾到個燈柱啦。為咗知道我哋位置，就咁整啦。好似唔見咗一粒木羊毛嘅。喂，我唔見咗一粒羊毛啊！老實講。我知白色啊嘛。係啊，你拎咗就好啦。我而家要揾多粒燈柱，唔係嘅話，我哋冇今晚唔夠瞓啦。點解晚黑唔可以兩個人瞓一張床？嚇！你想搞基啊？搞你個頭！搞你個頭！呢間屋真係特別啫。喂，仲有冇多一個燈柱啊？我想要。冇啦。喂，我揾到羊啊！我用木鎬打死羊，因為我哋斧頭幫，我冇晒斧頭，個斧頭好似爆咗。我有劍啊，得未？得未？羊打幾下就得㗎啦，羊白滴血啫嘛。你做咩用鎬嚟打？掘礦啊嘛！掘礦掘爛隻羊啦！掘礦啊！掘礦啊！唔知打礦啊！我哋夠未啊？插咗支火把喺度，為咗知道我哋嘅地方。咩？咁樣咪就認到咯。我哋入邊開始裝修啦。我呢個木鎬去村擺到先。嗰個鐵匠鋪掘個2個用過嚟先。好，2個。我哋要整。你個成塊擺過嚟先啦。我到時候我有羊一嚿羊毛。我擺個箱喺度先。我覺得到咗夜晚之後，呢班村民肯定死人，因為我拔爛晒所有火把喺村莊度，除咗我哋間屋。我哋而家，喂，落山啦就。我拔
核熔爐啊！唔係喎，我哋要即刻整床。楊木仲喺我身度。你有冇木啊？如果你有木就得㗎啦。我仲有5嚿木，我哋仲爭1嚿。呢度大把木，我喺其間屋度等1嚿。OK， 搞掂，夠晒。啱啱好可以整到2張床。我成梯喺呢度啊，可？係啊，喺入邊啊，喺間屋入邊啊。咁快啲入嚟啊！瞓覺啦。小寶寶要瞓覺啦。小寶寶。喂，我哋屋企入邊冇火把喎。點啊係？屋企入邊冇火把，我有1支火把。我有1支應該夠啩。我發現，喂，快啲俾多羊毛我啊！唔夠瞓啊！如果到咗夜晚，你插火把。羊毛喺你後邊。咁樣應該夠乾。為咗防止夜晚有任何怪物入侵，完全夠光啊！唔使。你望下你嗰邊，好似我唔夠木啦，因為我用嗰粒木塞住咗個門口。你乜？喂，做乜你唔擺呢度咧？呢度啱嘅喎。擺出面啊！擺喺熔岩上面。咁我想做啲少裝飾。得1張咋？哦，冇。2張。我瞓咗邊啊？不如。等一陣，我整多啲啊！等一陣。瞓緊。瞓你個頭。好啊，我瞓。我拎晒呢啲嘢先。少裝飾就用。點解你要攞啲木封咧？防怪啊嘛，唔驚啦。你係咪開到簡單？係啊。唔得。喂，仲有冇1支火把？我覺得應該冇啦，我用埋我支火把擺喺度啦。好，我哋瞓咗先啦。出面完全冇怪咯。喂，你做咩瞓到張床啊？你瞓右邊，我瞓左邊。都係正常。頭先嗰個。好嘢。好。我哋係就要揼喺呢度。我驚出面有啲招。其實我哋早瞓覺係對村民係一件好事，因為唔會生火。咩？我想閂門啊嘛，疏。我哋而家要開始尋找。最慘而家啲村民冇得交易，要等0.14。呢度咪就0.14咯，0.15啊！我得，唔知會唔會出？我真係唔知會唔會唔出咧，我自殺算罷啦。咁我而家送你1程。唔出，我話唔出啫。我硬咗一塊農田。唔出嘅話真係抵死咯，抵死啊！咁個作者係好有問題。我而家收緊一啲食物，我而家攞啲麵包。我哋要整碗啊，因為我哋呢度有甜菜湯。我而家攞啲小麥嚟整麵包。我身上都有小麥啦，我身上有6嚿小麥可以夠整多啲當後備食糧。點解我係覺得附近好暗咧？點解呢個村莊偏要近沼澤咧？你知沼澤有個唔好處啊？係咩？會生史萊姆。我發。我哋可以做史萊姆block嘅，但係史萊姆真係好煩。彈下，彈你個頭。我發現我部手機重新開機啊！頭先，唔知點解重新開機。頭先我仲啱見到我部手機重新開機，而且佢又自動開着。如果30%既然佢重新開機啦。我發現我想用埋我部手機入嚟咯。哇，3個人正。我覺得會，但係我覺得有控制不良，好難。我覺得呢樣嘢可以嚇到你。但係我覺得會嚇親，但係我會撞人。你喺邊啊？我嚟揾你啊！我而家掘一啲啊嘛。我係雪人。咩料啊？點會有藍色嘅雪人啊？喂，要唔要帶個南瓜頭啊？好啊，我就擺喺度自己揼。好啊。自己揼咯。我哋而家好似連環殺手咁咯，望下。有名。連環殺手啊！你喺邊啊？呢度啊！我有冇風爆咗啊？我知道砰一聲啦。呢啲係音效嚟㗎。我攞啲小麥先。以防萬一我死。我拎啲甜菜。唔係以防萬一我哋肌肉度冇晒啦。sorry。我哋可以整甜菜湯呢度夠咗。我已經有10個啦。借個靚名。係得啦。其實我覺得你麵包最飽。喂，呢邊大豐收啦。哦，擺錯啦。但係其實點解唔可以整起條小麥咧？
有啲想移民。好